俾啲聲嚟聽下先。好乖啊！我哋今次嘅群眾真係啲影迷，真係令我哋好溫暖啊！係啊，今日我哋做節目好舒服。好舒服啊！大家喺熱情之下，可以話即係喺我哋今次咧《明報週刊40年不變的美麗》，聽得越多越珍惜咧。有一個雖然暫時未完啦呢個節目，但係壓軸篇咧應該會有一個好完美嘅句點。直頭係啦，嗱咁當然咧頭先嘅話咧，同兩位嘉賓咧都有講咗有關於嘅就係佢哋咧出現喺《明報週刊》嘅封面嘅話咧，都係1969年。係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睇第二張。第二個就係經典，即係我哋咧就精心挑選咧，究竟阿家燕姐、寶珠姐係啊經典封面係邊一個咧？寶珠姐，呢個梗係你嚟，你估啊？你估啊？最近嘅喎，佢話佢好最近啊！你望一望先，你望一望先。哇！着游水衫啊！一嚿哇！簡直係全場呼叫。哇！呢個係咪好眼前一亮啊？係咪寶珠贏奧運啊？哇！呢個大髀可唔可以遮咁一忽？而家就得，以前就真係冇㗎。以前冇係啊，係冇冇你冇得執㗎嘛？呢一隻感覺係係好 OK 健康喎。㗎。有寶珠姐，你自己介紹下啦。哇！你好似個蜜蜂啊！你哋睇啦睇。嗰陣時係咪即係呢個係拍戲㗎？拍戲嘅戲裝嚟㗎係嘛？係嘅。拍戲嘅，不過相思田園。